為咗將夢幻海鷗相搞到成身都係雀屎，去土耳其伊斯坦堡一定要打卡嘅海鷗天台，到底邊一個抵影啲？第一個咧係影樓 Rooftop Galata， 直接 walk in 30歐咧可以影2個場景，每個影4分鐘，仲可以租群或者請佢哋嘅攝影師。第一個背景係博斯普魯斯海峽，土耳其、亞洲、歐洲嘅分界線，再加埋呢一個紅地氈好靚，有職員咧喺隔籬餵雞肉去引啲海鷗過嚟。但係要留意，有機會會中雀屎。唔係喎，你條裙真係有屎啊！啲泡裙真正嘅。另一個景咧就可以揀格拉則差華啦，又或者係加錢坐千秋。第二個咧就係 Seven Hills， 係餐廳嘅天台，景色一邊係藍色清真寺，另一邊係聖索菲亞大教堂，有成盤芝士喺度可以餵雀，都好好影。但係如果要坐低食嘢有靚位嘅話咧，就要預早 book 啦。我哋就淨係去影相，冇食到嘢。你哋又覺得邊一個天台正啲？留言我就會 send 晒地址同埋詳細攻略俾你。